噔噔，我由72kg 減到去48kg啊 ，total 用咗1年嘅時間。喺呢一度我會分享一下減肥嘅過程。時間倒流翻去2017年啊，嗰一年呢，我有咗蚊仔。呢幾張相呢，全部都係我有咗4至5個月嘅時候拍嘅。當其時呢，啱啱過咗頭3個月反胃啦、作嘔啦、冇晒胃口嘅過程，而去到第4個月呢，我胃口開始變翻正常啦。當其時呢，我嘅朋友呢係帶咗我去唔同嘅餐廳度食飯嘅，當中會有點心啦，會有燒味啦，會有日式西餐啦，亦都會有日本菜，不過熟嘅。而我食量呢，亦都係正常水平。而去到孕後期就好大鑊啦，唔知點解去到5個月嘅時候呢，胃口開始變好啊！平時食唔晒嘅碟頭飯，我竟然成碟清晒啊！而且食飽咗冇幾耐之後呢，又開始口痕痕啊，成日都想食嘢，成日都好肚餓喎。就係咁，我生蚊仔嘅時候入院總共有72kg啊，但係我出院嘅時候竟然仲有71kg。右邊嗰幅圖呢係我坐完月嘅時候影㗎，哎呀，竟然3張相都係同一件衫啊，因為着唔落啦。我姊妹見到我咁大鑊啊，即刻俾咗個餐單我。不過你哋想食嘅話，一定要問營養師啊。早餐食2隻烚蛋，午餐就係食1人火鍋。首先揀1款蛋白質，大約係手掌心咁大嘅蛋白質啦，例如係雞胸肉啦、豆腐啦、白魚蛋啦、雞髀肉啦、魚片啦、肉片都得。跟住就係2至3款蔬菜加呢個澱粉質啊，可以係番茄薯仔啦、椰菜番薯啦、萵筍淮山啦。然後個湯底就係堅魚汁、昆布汁，或者係麵豉湯啊、清雞湯都得，主要就係油脂比較低嘅。跟住就到晚餐啊，攞個錫紙放個三文魚柳，然後放啲照燒醬落去。你中意嘅話可以加麵豉醬嘅。然之後咧焗熟佢，然後配一個蒜蓉炒油麥菜啦、通菜啦、唐生菜啊咁。不過咧夜晚黑白飯就唔食啦。開頭食呢個餐單嘅時候呢，我 join 呢個8日 party 係仲有63kg 嘅，而我堅持咗去1零2個月之後呢，就慢慢去到57kg。嗰陣時減肥呢係比較快少少嘅，但係因為食咗一段時間啊，所以就 keep 住咗仲係55kg。跟住就出現咗第一次嘅平台期啦，我有照跟翻個餐單食飯，但係我仲會去 gym 房嗰度做 gym 嘅。每一次呢，我都會大約做60分鐘左右。首先就係30分鐘嘅 workout 啦，例如推下胸啦、舉下背啦。跟住我就會再做30分鐘嘅有氧運動，例如踩下單車啦、行下斜路。咁我 keep 住做運動大概2到3個月啦，終於可以衝破呢個平台期啦，由55kg 咧慢慢咁樣減到落去52kg。咁我影相呢就就咗角度嘅，呢啲全部都係我50零kg嘅時候影嘅。咁我去 gym 房呢就大概1個星期去2到3次啦。通常呢屋企人放咗工啦，或者屋企人翻工之前啦，我就會落去 gym 房60分鐘，做完啦就翻上嚟。但係發現呢去到52kg 佢就停咗啦，原來我又有第2次嘅平台期啦。結果我就捨棄咗我個餐單啊，我就變咗係計卡路里。每一次我食飯之前都會上 Google 嗰度望一下嗰個食物到底係幾多嘅卡路里，然之後呢就多菜少肉。我仲會整埋一個餐盒俾自己嘅，一餐呢就食1盒。例如會係南瓜雞肉配菠菜啦，又或者係一啲雜菜配咗個豆腐麵豉，再唔係呢就係秋葵雞肉加芋絲啦，或者椰菜花雞肉咁啦。1個星期食5日，星期6日就食翻正常，但係7成飽。再過多差唔多半年啦，我終於去到目標啦，因為50kg 咧好難突破落去4字頭啊！而且因為我長期做 workout 同埋做 gym 嘅關係咧，我肚咧竟然開始有少少嘅腹肌啊！咁咧見到右邊嗰張相咧，好明顯亦都係比50kg 嘅時候咧薄咗些少。我咧身高咧係得155cm 嘅咋，咁所以我計過啦，48kg 咧其實係一個非常標準嘅身形嚟噶。佢嘅 BMI 咧係20，而我望過咧45kg 至到56kg 係屬於正常嘅水平。終於達成目標啦！我去咗做身體報告啊，咁佢同屋企個磅一樣啦，顯示係48.1kg，BMI 咧係20。身體嘅代謝水平係屬於正常偏高啊，內臟嘅脂肪咧係得2。而我 keep 住咗呢個體重呢已經有好幾年啦。我對上幾日喺度磅呢有49.1kg，通常就係加減3kg 左右啦。最搞笑係呢，我減完肥之後先嚟踩單車啊，但係踩單車呢，我體重係重啲㗎。咁呢度有個小 tips 啊，減肥唔係1日半日嘅事，係一個長年累月嘅新習慣嚟㗎。希望大家減肥都成功啦！多謝收睇，拜拜。